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我就要玩呢個上滑梯，之後咧我就要玩一玩啦，之後就準備玩，拜拜。我而家準備上啦，3、2、1，哇 ！OK， 好，咁而家到另一個玩法啦，我係後面嘅腳蛋底落嚟先嘅。好，咁繼續啦。咁我而家即刻上啦。咁我而家就即刻準備另一個上啦。好，咁係一個正常上嚟嘅。咁我而家就會去上啦。好。OK， 好。咁我哋而家即刻上啦。3、2、1。OK， 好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訪問一位街坊啦。我揾到一位街坊啦，佢個名就係丁孝賢，即係Alexander啦。之後咧，佢會係我哋嘅街坊㗎啦。好，你上嘅感覺係咩咧？我上嘅感覺係會有一個興奮嘅感覺啦，而且咧上完之後咧會有一個好劇烈嘅心情咁，會有一啲熱量咁，你會覺得有啲熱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好，拜拜。OK， 咁呢位街坊就拜拜。之後咧，我哋到另一位街坊。好，3、2、1。OK， 呢個係伊藤男，你講呢句。伊藤男。係咁，我哋而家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